歡迎收睇我哋靜觀動樂嘅運動影片。喺做運動之前，我哋一齊睇下注意事項。檢查環境係咪安全，有冇着適合嘅運動服裝同埋鞋襪，避免食得太飽或者太餓嘅時候做運動。身體狀況係咪合適做運動呢？如果運動期間覺得唔舒服，請立即停止，尋求專業人士嘅意見或盡早求醫。請按個人嘅身體狀況選擇進行影片中全部或者部分嘅運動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江，我係今日嘅拳擊教練，好高興今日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啲拳擊運動。一陣間嘅運動咧，大家留意，如果大家覺得唔舒服或者攰啊，或者口渴咧，都可以隨時停低嘅。同埋呢一陣運動嘅時候咧，大家留意喺無痛範圍去到練習。有啲動作咧，可能個關節活動範圍幅度比較大，如果覺得唔舒服嘅咧，盡量將個活動幅度咧，可能可以減細都可以嘅。咁咧，我哋正式開始運動之前咧，我哋先同大家一齊做熱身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由頸開始做起啦。大家下巴微收，我數1、2嘅時候咧，我哋慢慢向上望，中間記得停一停，3、4向下，下巴好似想掂到個鎖骨咁樣，如此類推，我哋做5下，1、2、3、4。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。好，跟住我哋咧頸咧就向左右嘅練習啦。我數1、2嘅時候咧，大家轉向右，中間停一停。3、4咧就轉向左。好，我哋做5次，2、2。3、4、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。好，跟住我哋係膊頭方面嘅練習啦。我哋聳肩，跟住向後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反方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然之後我哋兩手掂膊頭，手踭尖轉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反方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然之後我哋手腕啦，兩手十指緊扣，然之後手腕轉動，留意咧，盡量係手腕轉動，前臂咧唔需要轉動咁多嘅，盡量係手腕方面嘅轉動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反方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手腕做完之後咧，我哋試下做腰嘅熱身啦。我哋兩腳踩穩地下，然之後咧向後邊望啦。我哋先轉向右邊嘅後邊，睇下可唔可以望到腳踭1。好，然之後慢慢轉去另外一邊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再跟住落去咧，我哋做腳腕嘅熱身啦。我哋咧左腳重心企穩，右腳腳踭拎高，腳尖掂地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個腳踭畫圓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
10。好，反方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然之後我哋轉穩另外一邊腳重心。好啦，我哋左腳咧腳尖掂地，腳踭拎高。係啦，感受一下，睇下畫圓圈嘅感覺，睇下盡量咧將個圈咧畫大啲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反方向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熱身咧輕鬆地簡單就做到呢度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分享關於拳擊入邊拳裝係點樣做嘅。咁未講個拳裝之前咧，我哋講一講個拳頭係點樣握啦。拳頭咧，大家兩隻手伸出嚟，手板攤開，四指並攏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手指每一節接埋，將大拇指擺喺我哋嘅食指同埋中指中間嗰一節上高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拳頭嘅揸法啦。留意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拳心啦，我哋嘅手掌心就係叫做拳心，手背就係拳背，攻擊人嘅面就係拳面啦，拳背、拳面、拳心，係啦。留意咧，握拳嘅時候，前臂同埋拳背係成一直線嘅，記得千祈唔好咬咗，係啦，咬入或者咬出都係唔好嘅，係啦。我哋將拳背同埋前臂成一直線。好啦，嗰個拳裝係點擺咧？我哋兩腳拼埋，係啦，輕輕企直個人，下巴微收，係啦。我哋感受一下腳板接觸地面個感覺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左腳做軸心，右腳咧向外撇，成為 L 字形。軀幹咧少少向你嘅2點鐘方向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右腳以腳尖做軸心。腳踭亦都外撇，係啦，兩腳左右要有距離嘅，左右距離大概與胯同闊。最後咧個腳嗰邊咧，我哋咧就係右腳輕輕腳尖外擺，大概向你2點鐘嘅方位。然之後咧兩個膝頭哥微微曲，我哋後腳腳踭少少拎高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拳裝嗰個步嘅擺法啦。軀幹咧有少少斜向你嘅1點至2點嘅位置。然之後兩個拳頭咧握好咗之後咧，我哋輕輕擺喺面珠墩隔離，就好似咧攞住兩個手機電話咁樣。係啦，留意咧，我哋嘅手踭尖要指向地下嘅，拳背要直，千祈唔好咬咗。係啦，擺喺你面頰兩旁就可以啦。呢個就係拳裝嗰個擺法。好，望一望兩位同學先，非常好啦。係啦，好。咁咧，我哋拳裝呢度就係咁樣擺啦。記得我哋手踭尖要指向地下啦，唔好外飛，留意下自己。同埋一陣間移動嘅時候咧，記得無論移動向前、後、左、右都好啦。當停頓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要留意翻係保持翻呢個拳裝嘅位置，即係左右嘅闊度啦，同埋前後嘅闊度嘅，大家要留意翻。好啦，我哋輕鬆地咧試下我哋前後方面嘅移動啦。當向前移動嘅時候咧，就係前腳上後腳跟嘅。我哋輕鬆向前移一步，記得前腳上後腳跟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向後退咯，就係後腳先退，前腳跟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下做5次，1，好，再嚟2、3、4，前腳上後腳跟。好，呢個就係拳擊方面嘅上落嘅移動。跟住我哋試下做左右方面嘅移動啦。好，我哋試下向咗我哋嘅左邊先啦。左邊咧原理上一樣啦，向左邊出咧就係左腳先行嘅，左腳向橫攬，右腳跟。好啦，如果向右邊移動嘅話咧，就係右邊向橫攬，左腳跟。係啦，我哋如此類推啦。我哋試下做5次下。我哋先向左。好，右3、4、5。好啦，下一個環節咧，我哋跟住咧就練習一啲定步嘅攻擊方法。第一個咧就係左直拳嘅。左直拳顧名思義咧就係左手打個直拳咧，我哋擺好個拳裝先。咁記得咧，我哋力從地下起嘅，咁咧我哋感受一下地下發力嘅感覺。力咧先由後腳嘅前腳掌踩地下嘅時候，踩地下，我哋轉胯
轉 hip、轉腰、轉膊頭，然之後個拳頭咧一路前臂旋轉，一路打出去嘅。係啦，放輕鬆慢慢做得啦。留意咧個手踭唔需要刻意蹬直佢嘅，放輕鬆微曲都可以啦。記得盡量咧個拳背咧同個前臂係成一直線嘅，千祈唔好拗咗。另外記得咧需要轉腰啦、轉膊，感受一下我哋有冇轉到個腰，個力有冇翻踩翻去我哋嘅右腳嗰度。然之後收拳嘅時候咧，我哋手踭輕輕沉翻落嚟收翻咁就可以啦。做嘅時候放輕鬆做，放輕鬆慢慢踩地下，一路轉腰、轉胯、轉膊頭，一路拳頭一路放出去。打擊嘅位置大概係呢下巴嘅或者係鼻哥最後呢啲位置就可以啦。慢慢收翻，係啦，呼吸咧輕鬆地自然呼吸可以，或者咧出拳嘅時候呼氣，收拳嘅時候咧輕鬆地吸翻氣就可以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咧試下打10下嚇，放輕鬆做得啦。好，1，係啦，留意睇下有冇轉腰轉胯，收翻2，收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完成咗我哋嘅左直拳啦，跟住咧就會係右直拳咯。右直拳咧就係右手打個直拳啦。右手打嘅時候一樣啦，都係力從地起，都係由右腳開始發力。發力嘅時候記得蹬地下、轉腰、轉胯、轉膊頭，一路出，慢慢感受下每個關節一路旋轉，一路將個拳頭放出去。手踭出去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飛開，手踭係沉指向地下，一路出一路前臂旋轉。打擊目標係自己嘅下巴或者鼻哥嘅位置，手踭唔需要刻意蹬直微曲就可以啦。記得拳背同前臂成一直線。好啦，定息咗之後，我哋跟住慢慢手踭沉收翻，咁就可以啦。好，我哋輕鬆試幾下嚇，2，係啦，慢慢收翻。出拳嘅時候呼氣，收拳嘅時候吸氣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下打10下，好冇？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完成咗左右直拳啦。留意咧，我哋無論打左直拳或者右直拳咧，我哋另外一隻手記得都要保護喺面頰隔離，千祈唔好垂低咗隻手，記得擺翻喺面頰隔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會係打左右勾拳啦。勾拳嘅動作咧係一個圓形水平面嘅運動嚟嘅。咁咧記得有個要點咧，就係你邊個拳攻擊嘅話咧，邊隻腳踭就會拎起啦。個發力咧都一樣係嚟自腳嗰邊嘅。好，我先講咗手嘅動作先嚇。手咧勾拳，我哋先將嗰個前臂擺出嚟，上臂同前臂成90度，係啦，大概與肩同高咁就可以啦。好啦，當發力打呢個拳嘅時候咧，我哋轉腰轉胯，前腳踭拎起，一路轉，大概去到你下巴嘅位置就可以停低啦。假設你個敵人喺前邊嘅，個頭千祈唔好因為咧想打左勾拳咧就望向左邊嚇，記得望翻去前邊。係啦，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哋沉翻個踭，慢慢擺翻去拳莊就可以啦。咁呢個就係左勾拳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再試下，擺好水平，擺好，然之後轉腰轉胯踩地下，感受一下我哋踩地下用力嘅感覺。邊個拳出，邊個腳踭咧就會拎起啦，邊腳嘅腳踭就會拎起。好，然之後收拳嘅時候，沉翻個手踭落去，擺翻喺面珠墩旁邊就可以啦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下輕鬆打10下嚇。我哋放輕鬆，擺橫咗，然之後呼氣出1。係啦，收翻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完成咗左勾拳之後咧，我哋就練習埋我哋嘅右勾拳啦。原理上一樣嘅。係啦，記得邊手打出去咧，邊腳嘅腳踭就會拎高同埋旋轉嘅啦。咁手嘅擺法冇分別嘅，一樣都係擺咗出嚟先，
上臂同前臂成90度擺好咗，係啦。跟住下個動作就係踩地下嘅力，轉腰、轉胯、轉膊頭，一路打到去你嘅正前方，大概係喺你下巴嘅位置就可以啦。呢個就係個定勢。好啦，收嘅時候記得手踭沉，收翻擺翻喺面珠墩隔離。好，輕鬆再試多下，擺好咗個拳，然之後旋轉、旋轉、旋轉，係啦。跟住放輕鬆收翻，出拳嘅時候呼氣，收翻翻嚟嘅時候吸氣。好，我哋一齊輕鬆打10下。好，擺好1、收2、3、4、5、6、7。係啦，留意下我哋後邊個腳踭有冇拎起喎？有冇旋轉8？係啦，記得拎起後邊個腳踭，旋轉9。好，最後10。好，我哋完成咗左右勾拳啦。好，跟住咧就係練習上擊拳啦。好，我哋擺好個拳樁啦。上擊拳咧，顧名思義咧就係由下而上嘅攻擊嘅拳法嚟嘅。咁我哋未講腳嘅動作之前咧，都係講咗手先啦。手咧就係先擺咗落嚟先，上臂同前臂成90度嘅，上臂同前臂成90度。好啦，力從地起，我哋邊個拳頭出，邊個腳踭就拎高。所以由於呢家係左上擊拳，所以左腳腳踭拎高，旋轉、轉腰、轉胯，一路由下而上打上去，打到去大家自己下巴或者鼻哥嘅位置就可以啦。好，跟住輕鬆地收翻去喺面珠墩隔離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先擺低，我哋一齊再試下，然之後慢慢轉腰、轉胯，感受下腳同地板接觸，然之後地板用腳踩入去發力嘅感覺，由下而上一路踩，一路轉，一路打上去。好，我哋輕鬆試下打10下。好，放低咗，跟住呼氣向上1。好，再嚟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啦，完成咗上擊拳之後咧，我哋試下打埋右邊嘅上擊拳啦。右手嘅上擊拳原理上一樣嘅，先擺低隻手，然之後感受下我哋右腳踩地下、蹬地、轉腰、轉胯，由下而上打上去嘅感覺。然之後放輕鬆收翻。好，我哋再試下，先擺好咗個手，記得唔好揮踭，我哋嘅手踭咧都係輕輕貼住你肋骨旁嘅。然之後呼氣，慢慢向上打上去，收翻。好，擺低，由下而上。好，我哋輕鬆試下打10下。好，擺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定步嘅上擊拳，我哋就練習到呢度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又再溫習一下頭先我哋嘅3種拳擊方法。今次咧，我哋係左右手試下連續打，譬如左右直拳、左右勾拳或者左右上擊拳咁樣。好，我哋擺好拳樁先，係啦，我哋記得我哋溫一溫個拳樁啦，都溫書。拼步係啦，下巴微收，輕輕企直個人。好，然之後開 L 字，係啦。軀幹咧微微指向我哋嘅1點鐘，然之後腳尖做軸心，腳踭外撇，係啦，兩腳與胯同闊，係啦，最後咧腳尖輕輕指向你嘅1點或者2點鐘，然之後咧兩個拳我哋擺喺面珠墩兩旁，手踭尖指向地下，膊頭放鬆。好啦，今日我哋第一個溫習嘅動作咧就係左右直拳啦，大家記得左右直拳咧都係力係從地起，記得轉腰轉胯，先打左直拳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哋一路收我哋嘅左拳嘅時候咧，一路試下轉腰打埋我哋嘅右直拳啦。定步左右直拳。好，再嚟多一次輕鬆試下左手。好啦，然之後藉住我哋收左手嘅時候咧，右腰一路推出去，一路推右腰、右膊、右手，慢慢前臂旋轉放出去。好，我哋再輕鬆試多一次，1、2、
係啦，記得唔打嗰隻手咧，就擺翻喺面珠墩隔離保護自己嚇。我哋輕鬆試下打10下。好，1、2、3、4。係啦，記得留意睇下有冇自己左右轉腰喎。5、6、7、8、9。好，最後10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左右嘅直拳之後咧，我哋試下打左右嘅勾拳啦。記得温翻咧，我哋勾拳嘅動作就係邊拳出手嘅話咧，邊一邊腳嘅腳踭就會拎起啦。我哋先打左手先嚇，所以咧我哋重心會有少少傾咗向後，少少坐向後先嘅，因為我哋需要左腳腳踭拎起啊嘛。好啦，我哋擺好隻手，然之後輕輕坐少少向後重心，然之後我哋前腳腳踭拎起，轉腰轉胯打出去。好，然之後藉住呢個拳頭收嘅話咧，另外一邊拳就出啦，擺好轉。係啦，今次由於打右拳啦，所以右腳嘅腳踭會拎高，係啦，亦都會有充分旋轉轉向你嘅右邊嘅腳踭。拳咧就打向你嘅下巴嘅高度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同學可以90度多啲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啊。好，然之後收翻，係啦，記得咧成為定勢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前臂同埋上臂咧都係成90度嘅，攻擊嘅位置大概喺咧下巴啦或者係鼻哥嘅位置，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左右連續收翻。好啦，我哋輕鬆試下左右為之1次。好，我哋試下打10次嚇。1、2，輕鬆企穩個人嚇，記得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10。好，咁咧就完成咗我哋左右嘅連續勾拳啦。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係左右連續嘅上擊拳 uppercut 啦。一樣啦，我哋都係擺拳樁開始。其實咧個下盤嗰個動作咧，同勾拳係冇分別嘅，都係邊個拳頭打出去，邊個腳踭就會拎起啦。咁所以我哋由左手開始先啦，左手我哋擺低咗垂低，成為90度上臂同前臂，然之後我哋轉呢個前腳嘅腳踭轉上去，拳頭由下而上打到去下巴呢個高度就可以啦。好，收拳之後咧，跟住我哋轉腰打埋另外一邊啦，2下為一組，然之後收拳完成。好，輕鬆擺低咗先，少少重心向後坐，前腳踩地下轉身。轉腰轉胯，拳頭由下而上打上嚟。好，另外一邊。好，我哋輕鬆試下打10下嚇。放低拳頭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練到呢一度，頭先我哋咧溫咗左右直拳啦、左右勾拳同埋左右上擊拳嘅。咁我哋休息陣間先飲啖水，然之後咧我哋落嚟會練習一啲進退步嘅攻擊組合嘅。好啦，下個環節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哋拳招嘅組合，咁咧會手腳一齊配合去到活動嘅，可以訓練大家手腳協調啦，同埋可以練到一啲靈活嘅動作咁樣。咁好，我哋先擺好個拳樁先嚇。好啦，擺個拳樁之後咧，我哋 check 一 check 自己個拳樁下巴有冇微收，膊頭有冇聳肩，放鬆個膊頭。兩個手踭尖咧會唔會飛開，好似雞翼咁樣咧？記得手踭尖指翻向地下。兩個拳頭咧可以嘅話，盡量拳心對住自己個面珠墩兩邊啦。係啦，非常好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胯咧放鬆啦，兩個膝微曲，後腳腳踭咧少少離地就可以啦。係，放輕鬆。今日咧第一個組合動作咧就係一個上步左右直拳。咁咧就係上左步打左拳，跟住上右步打埋個右拳，好簡單。我哋先上左步，上左步嘅時候一路上一路打個左拳。
好啦，個組合未完嘅喎，跟住我哋上埋個右步嘅時候，我哋收左拳打右拳。好，咁就完成咗個動作啦。好，我哋褪翻向後一步。好，我哋一齊再輕鬆試下嚇。我哋記得手腳配合，邊隻腳出，邊隻手就出啦。左手左腳一齊出，一路出一路轉腰轉胯。好啦，打完一邊，我哋打另外一邊啦。另外一邊一樣嘅，右腳一路跟上，右拳一路出啦。好，完成之後，留意睇翻個馬步咧，係咪企翻喺拳擊嘅馬個樁啦？會唔會咧兩隻腳交叉咗，或者個馬步咧太細搭埋一齊啦？記得兩腳與肩同寬大概一步咁嘅距離前後。好，我哋再試下嚇，輕鬆地試下。好，左腳左手，右腳右手。好，我哋試下側面睇下嚇，側面嘅動作。係啦，記得上左腳嘅時候，左邊腰胯都需要轉動嘅。好啦，右腳跟住上埋，右腳一路上，右拳就一路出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完成啦。係啦，褪翻半步。好啦，我哋試下睇下另外一邊嘅角度點樣咯。記得咧，我哋都係左腳擺喺前邊嘅，永遠都係左腳擺喺前邊，右腳擺喺後邊。好，我哋左腳出嘅時候，左手出一。好啦，右腳跟，右手就出啦。二，好，褪翻半步，係啦，好，我哋再試下咯，一、二，好，收翻，好，兩個角度大家都睇到啦，我哋輕鬆地咧做試下5次有冇？好，我哋上一、二，輕鬆做，落翻去，二、3、2、4、2，好5、2，好，呢個就係左右直拳嘅上落步練習方法啦。好，下一個動作咧就會係一個左右移動嘅練習嘅。頭先我哋就練咗直拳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練呢個勾拳啦。呢個動作咧有啲同上個練習有啲唔同嘅，上個練習咧就係同邊左手左腳，今次咧就係左手右腳嘅，有少少唔同啦。譬如咧，我哋呢家向右邊移動啦，打橫移動，右移攬咗右腳先啦。當左腳一收嘅時候咧，我哋調翻轉啦，就係打左拳啦。好，收翻。好啦，如此類推咧，我哋譬如向左移動啦，左。好啦，移動完成之後咧，我哋打埋個右。係啦，所以腳同手嘅協調就會同頭先有啲唔同啦。左行就打右手，右邊移動就打左手。好，再試下。係啦，非常好嘅同學有拎高腳踭啦。睇下另外呢邊同學，係啦，有拎高腳踭啦。記得咧頭都係望翻前邊，我哋咧假設個敵人都喺前邊嘅。好，我哋向右移。好，我哋試下輕鬆打10下。好，我哋向左移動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完成咗之後咧，試下 check 自己個拳步裝啦，有冇咧可能變得好細啦，或者變得咧好交叉咗步啊等等，係啦，非常好，兩位同學。好，咁我哋咧左右移動嘅勾拳咧就練習到呢度，下一個動作咧就係個組合就會變動再多啲嘅。咁今次咧我哋會係打2個左直拳，個節奏要明朗啲，快少少，然之後咧就會蹲低少少弓步打個右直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側邊嗰邊睇咗先。係啦，上左步嘅時候，我哋輕鬆打連續2下嘅左直。係啦，打完2下左直之後咧，我哋右腳收上嚟嘅時候咧，少少蹲低打一下右直。係啦，直拳嚟嘅同學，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可以嘅話咧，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個軀幹咧直少少。係啦。好，收翻褪翻後。好啦，記得咧，我哋咧係
上左步連續打2拳。好啦，然之後上右步嘅時候收步，少少蹲低打個右拳。係啦，直拳嚟嘅，冇錯。非常好。好，收翻，褪翻後。好，我哋轉去另外一邊角度嚇。係啦，記得都係左腳喺前面嘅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左腳記得都係上步嘅時候連續打2拳。係啦，左腳上步連續打2拳。好啦，輕輕蹲低個身，然之後收右步打埋個右拳。好，收翻，企翻正，褪翻後。係啦，好，我哋嚟多一次嚇。好，左腳喐，連續打2拳。右腳喐嘅時候，一路收，一路蹲低，打埋個右直拳。係啦，右邊呢個咧就係打對方嘅可能心口啦，或者小腹嘅位置嘅。好，收翻，褪翻後。好，我哋望翻正個鏡頭，我哋一齊試下連續打5次，好冇？好，我哋左直2下，然之後1下右直蹲低嘅，收翻。好，再嚟2。係啦，放輕鬆，因為每個人嘅速度都唔同嘅。如果你話第一下我打唔到好快嘅，慢慢都可以嘅。一路收一路蹲低，練下腳力，收翻。4、5。好，想提一提大家同學咧，當打呢個右直拳嘅時候咧，連續2下啦，我哋少少蹲低嘅時候咧，留意呢個膝頭哥咧，記得唔好前過個腳踭。係啊，2個同學都非常好啦。係啊，留意呢個膝頭哥唔好蹲得太前過腳踭，同埋留意喺前邊睇嘅時候咧，呢個膝頭哥咧都唔好內撇咗入去。記得腳趾指向邊個方向咧，你個膝頭哥就向翻嗰個方向啦。我哋由於打向前邊啦，所以膝頭哥都係指向前方嘅。無論你蹲幾低又好，如果覺得攰嘅話，唔蹲低都可以做呢個練習嘅。好，組合第2個咧，我哋就練到呢度啦。好，下一個動作咧就係一個退後嘅組合動作嚟嘅。咁咧今次嘅退後咧就係先右後左嘅。好，我哋先擺好個拳樁啦。先右後左嘅意思就係即係話先退都係右步，而且咧一路退後一路攻擊嘅。我哋向後退打右拳。係啦，第一就係向後退啦，右後右拳，然之後收一路收埋個左腳。係啦，收左腳，一路收一路打埋個左勾拳。好，然之後變翻拳樁。好，上翻半步。係啦，個動作咧就係手腳協調啦，同邊嘅，右邊右手右腳一齊向後，右腳向後，右手向前。好啦，跟住左腳收嘅話，就係左手打個勾拳。完成。好啦，我哋轉一個角度睇下。係啦，記得我哋左腳喺前邊。係啦。好啦，我哋右腳向後褪，一路出個右拳。係啦，記得轉腰轉胯。好啦，收個右拳嘅時候，順手收埋個左腳，轉腰轉胯打埋個左拳。係啦，同學可以企翻直少少嘅。係啦，收翻少少個 hip。係嘅。好，非常好啊。係，轉多啲嗰個，係啦，可以轉到腳踭轉向牆嗰邊，係。好，收翻拳樁，向前行翻1步。好，我哋向另外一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嚇。好啦，我哋放輕鬆，右腳向後踏半步，右拳出，係 OK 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收左腳嘅時候。左手擺定，轉腰轉胯，係啦，記得頭望翻去前邊。好，上翻前半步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再嚟一次嚇，放輕鬆，係啦，擺靚個拳樁先。好啦，右腳向後攬半步，右拳出。好啦，收右手嘅時候，順手收埋個右腳，準備好個左拳轉。好，收翻。好，係啦，留意咧嗰個拳樁咧，見同學咧可能擺下咧會擺咗同一條直線上高啦。記得我哋左右要有少少距離嘅，咁先容易企穩。係。好，我哋一齊向住前邊一齊試下打5次嚇。好，我哋向後褪打右拳。好，然之後收拳打左腳，打左拳。好，上翻前。右腳向後，右拳出。收右拳嘅時候，左腳左手出。
好，好3、4，好5。好，我哋呢個退後嘅組合咧就練到呢度。咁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咧再溫翻頭先嘅一啲拳招組合嘅。咁咧，我哋先擺好拳裝。好啦，我哋左手出，跟住右手連續一齊出去收翻，噴翻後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同邊左手左腳、右手右腳嘅動作嚟嘅。左腳左手一齊出，然之後右手右腳一齊跟。收翻退，好，我哋一齊打5下，2、3、4、5，好，跟住下一個我哋溫習嘅動作咧，就係一個左右移動嘅動作啦。呢個動作咧就係唔對稱嘅，即係話移左腳嘅時候咧就打右手。而右腳嘅時候咧就打左手嘅，咁我哋先向我哋嘅右邊移動先啦，向右邊移動向橫，係啦，攬咗收腳嘅時候準備定打呢個左勾拳啦。好，擺翻，然之後我哋向左邊打，向左邊移動就打右拳。好，輕鬆向橫攬收，準備彈，係，好向橫攬，準備打，係啊。係啦，同學可以企直少少嘅，係啦，冇錯，非常好，係。係啦，記得咧，我哋嘅手背啦，同埋前臂咧，都係成一直線嘅。好，收翻，我哋輕鬆咧，左右我哋打5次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。好，我哋左右移動嘅動作咧就溫習完啦。再下一個動作咧就係一個節奏唔同嘅動作啦。個節奏唔同嘅地方咧係在於我哋左手咧係連續打2次直拳嘅，1、2連續2次。然之後我哋收右腳嘅時候咧，今次有少少蹲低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大家覺得膝頭哥啊或者腰胯覺得唔舒服蹲低嘅，你就咁企喺度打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冇所謂嘅。最緊要咧就喺無痛範圍練習。個節奏咧就係當左腳出嘅時候咧，連續打2拳。好啦，收右腳嘅時候，打擊對方嘅小腹位置，可以嘅話輕輕蹲低，係啦，都係一個直拳嚟嘅。好，收翻，停翻後。好，我哋轉向呢個角度試一次嚇，我哋每邊試一次。好，當出左腳嘅時候，左手連續打2拳。好啦，收右腳嘅時候，打擊對方小腹，係啦。好，收翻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向另外一個方向啦，記得左腳永遠喺前邊嘅。好，左腳出，左手連續打2拳，右腳收，係啊，打埋個右拳。好，收翻。好，我哋向前方連續試下練習5次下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。好啦，呢個2下左直1下右直咧就練習到呢度啦。下一個練習動作咧就係一個退後嘅練習動作嚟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手腳協調嘅練習啦。我哋先擺好拳裝，今次咧都係同邊嘅活動嚟嘅，即係同一側一齊活動嘅。右腳退，右拳就出啦。好啦，當收右拳嘅時候，我哋嘅左腳收埋嚟，記得我哋擺好個勾拳啦，轉腰轉胯打埋個右勾拳。好，完成。好，我哋向呢個角度又試下，係啦，記得永遠都係左腳喺前邊。好，向後打右直，收腳打左勾，係嘅。好，我哋向另一個角度嚇，記得咧，我哋都係左腳擺喺前面先，係啦。好，右腳向後褪，右拳打出去。好，然之後收左腳打左勾拳。好，上前翻半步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向鏡頭，我哋試下練習5次嚇。好，
好，右腳褪右拳出，左腳收打左勾拳，一。好，再嚟2、3、4、5。好，拳招溫習咧就去到呢度。好，最後咧我哋將今日所學嘅動作咧由頭再溫一次嚇。好，我哋先擺好個拳裝。好啦，我哋先試下我哋左右直拳每邊打5次，好冇？好，記得轉腰轉胯下左右。好，再嚟2、3、4、5。好，下一個動作咧就試下我哋溫翻左右勾拳啦。我哋都係左右連續試下打5次嚇。記得咧，我哋係邊隻手出嘅話咧，邊個腳咧就需要拎高腳踭，拎高轉腰轉胯嘅。我哋先左手開始擺好咗嗰個拳，好，轉腰轉胯1，收翻2，好，再嚟左右連續做3、4，係啦，5，係非常好。好，下個動作我哋溫嘅動作咧就係上擊拳 uppercut 嘅動作啦，一樣咧同勾拳一樣咧，都係邊個拳攻擊嘅話咧，邊個腳踭就需要拎高啦。我哋先擺低個手，好，然之後腳踩地下起，向上，拳心向自己，拳面向上，好，收翻，好，另外一邊，好，我哋一齊打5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啦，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試下溫習一啲前後移動嘅動作啦。就係第一個咧，就係上步左右直拳嘅。好，我哋輕鬆試一試先嚇。我哋向前，左腳向前，左手出，收右腳嘅時候，右手出。好，褪翻後一步。好，記得出拳嘅時候轉腰轉胯。好，另外一邊出轉腰轉胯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下做5次嚇。好，1，再嚟2、3，好4，好5，係啦。好，想提一提大家咧，記得出右直拳、左右直拳嘅動作啦，手腳需要配合嘅。左手出，係啦，左腳一齊出。好啦，然之後右腳同右手係一齊出嘅，一齊收，一齊出。係啊，收翻。好，褪翻後。好，我哋試多一次嚇。好，左手左腳，係啦，跟住右手要收翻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好。左右直拳上步咧，我哋就溫到呢度啦。跟住我哋溫下左右勾拳嘅左右移動啦。好，我哋向呢個右邊行，左手打。好，向左邊行，右手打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下5次咯喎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。想提一提大家同學咧，記得你邊拳出。譬如我呢家打左拳嘅話咧，左腳腳踭盡量拎高啦。可以個寬，如果可以內旋嘅話咧，盡量轉多啲去，轉多啲去。係啦，力從地起，踩住地下去到發力，踩住地下去到發力。當然啦，每個同學嘅靈活程度啦，或者柔軟程度都唔同嘅。如果同學發覺個寬內旋覺得唔舒服或者痛嘅話，亦都可以唔轉就咁打都可以。但係可以嘅話，盡量我哋練習多啲關節同埋多啲肌肉嘅活動。我哋就咧盡量可以嘅話，拎高啲個腳踭，轉多啲。係啦，試下將個腳踭係啦指向你嘅後邊方向，或者係你嘅左邊方向啦。係啦，右拳一樣都係咁原理嘅。係啦，試下打下左，打完左試下打下右，拎高，一拎高個腳踭，係啦，旋轉多啲嘅。係啦，如果冇痛冇唔舒服嘅話，盡量將個幅度練大啲，旋轉多啲。
好，下個我哋溫嘅動作咧，打2下左隻拳，1下右隻拳呢一個唔同嘅節奏組合啦。咁呢個節奏組合嚟講咧，記得我哋上咗步，但係連續左手打2次嘅，上咗步連續打2次。好啦，記得右腳跟要跟上去嘅，唔好心急咧就打個右拳就算啦。記得咧打完呢2下左右腳要跟，打右收翻。好，我哋一齊試下練5次好冇？好，準備1，打2下右腳跟打埋收。好，再嚟1、2、3。好，再嚟。好，最後一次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動作咧就係一個退後嘅動作啦。咁咧我哋擺好拳裝，記得咧係同邊嘅，右腳向後褪，右手打拳。好啦，收左手嘅時候就打埋個左勾拳，完成。好，右腳褪，一路褪一路打。好啦，收腳，記得一樣啦，個要求都係轉腰轉胯。係啦，個拳咧唔使打得太過嘅，其實咧向翻前面呢個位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假設你個敵人咧都係前面嘅。好，上翻前。好，我哋一齊打5下，向後轉腰。2、3、4、5。好，今日我哋嘅溫習咧就練到呢度啦。好，最後我哋做一啲cool down嘅動作。好，我哋先拉下我哋嘅上斜方肌下，我哋舉高我哋嘅右手，然之後向我哋嘅對側耳仔上高輕輕掂到。好啦，頭咧下巴微收。好，我哋輕輕側，將個頸咧側向我哋嘅右邊。記得左邊膊頭咧唔好聳高，放鬆向下，感受一下上邊斜方肌伸展嘅感覺。定住喺度一陣間。好，然之後我哋慢慢托翻正個頭。好，我哋另外一邊。感受一下上斜方應該會有伸展嘅感覺嘅。好，轉另外一邊。好，轉。好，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係伸展我哋嘅膊頭三角肌啦。好，然之後我哋輕輕另外一邊手咧，將上臂盡量推貼過向心口方向。好，轉。好，轉。好，兩腳咧留意翻與肩同寬啦。我哋除咗拉個膊頭之外咧，我哋今次輕輕轉腰向後望。好，慢慢轉翻正。好，另外一邊，我哋先拉咗個膊頭先，然之後慢慢轉腰向後望。好，每邊再做多一次，我哋輕鬆。
好，轉。好，下個動作咧，我哋拉一拉我哋嘅三頭肌拜拜肉啦。我哋舉高手，跌向我哋後邊個肩胛骨嗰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另外一隻手咧，將嗰個手踭咧輕輕推向後邊，然之後慢慢拉向頭嘅後邊嘅位置。好，轉另外一邊。好，轉。係啦，盡量將個踭咧輕輕好似想拉高咗先。然之後慢慢咧拉去頭嘅後邊，頭咧盡量保持中立豎正啦，唔好壓低個頭太多。好，轉另外一邊，最後一次。好，下一個動作我哋拉下個側腰嚇，我哋右手舉高，左手咧好似想拉住隻右手咁樣嘅，兩腳記得打開少少，與肩同寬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個左手好似掹隻右手，輕輕掹向我哋嘅左側，係啦，感受一下右側腰咧會有伸展感覺嘅。好，慢慢擺翻正中。好，轉另外一邊。好啦，右手好似想拉高左手咁樣，拉高咗。然之後慢慢我哋彎向我哋嘅右邊。好，轉。好，每邊我哋再做多一次嚇。好，慢慢擺翻正，我哋做埋另外一邊，輕輕拉高咗去。可以嘅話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將隻手咧拉到去貼近耳仔邊，然之後慢慢彎腰。好，下一個動作咧，由於我哋擺拳樁擺得耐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寒咗個背啦。我哋兩手咧擺喺軀幹後邊，十指緊扣，然之後咧慢慢向上舉高。係啦，留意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唔好聳肩，放鬆兩個膊頭。係啦，每個人嘅柔軟程度唔同嘅，可能有啲同學仔會舉得高啲，有啲低啲都唔緊要。最緊要咧就係打開呢個心口胸腔嘅位置。係啦，輕輕舉高，定一陣間。好，放鬆。好，我哋嚟多一次嚇，兩手擺喺軀幹後邊，然之後慢慢試下向上舉高，盡量打開個膊頭同埋心口。好，鬆返。好，最後我哋拉一拉個手腕，我哋手掌捉住左手咧，捉住右手嘅掌心，然之後輕輕向前推。係啦，感受一下前臂應該會有伸展感覺嘅。好，我哋轉另外一邊嚇，記得係捉住個掌心，唔好捉住個手指，捉住個掌心，輕輕向前推。
好，轉每邊我哋再做多一次啊。個高度咧大概與肩同高就可以。好，轉另外一邊。好，最後咧，我哋伸3個懶腰去完成我哋今日嘅練習。我哋十指緊扣，吸一啖氣，呼氣向後推個背，然之後向上吸氣1，呼，再嚟2，吸氣，呼氣向後推，向上吸氣，呼，好，最後3，吸啖氣，呼氣向後推，向上吸氣。好，我哋今日完成咗拳擊嘅訓練，希望大家保持一個日常常練習做運動嘅習慣。多謝大家。大家好叻啊！已經完成咗呢一節嘅運動內容啦。飲咗水未呢？如果唔舒服，記得睇醫生或者尋求專業人士嘅意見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